依家喺羅湖口岸接齊41位團友出發威士忌雲頂溫泉啊，號稱溫泉界嘅天花板。呢個溫泉靚唔靚？跟住我鏡頭嚟睇一睇啦。你一定要着泳衣下，試試呢個有按摩功能嘅按摩池，嚟睇睇。呢啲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如果你係腰酸背痛嘅話，去呢度撳多幾下，呢個強力按摩嘅好勁啊！哇！呢個按摩真係好勁啊！頭先嗰次實在太犀利啦，啲水係咁掟上嚟，哇！真係好刺激，大家一定要試一試呢個按摩池啊！後邊呢個都係暖水嘅嚇，我哋有個大嘅上滑梯入去滑一滑呢個滑梯，睇下點嘅。一直咁滑落嚟，啲水同你個鼻嗰度係咁衝上去。見你哋衝嗰時一定要捏住個鼻啊，唔係嘅話，吸晒水。依家我哋去到溫泉入邊嘅冰火兩重天，男人女仔都要最愛嘅地方嚇。呢係冰火兩重天，跟我嚟睇一睇。冰火兩重天真係要逼啊！呢個冰火兩重天就係冰泉啦。哇！下邊一浸，哇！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金英子，你睇下，最緊要係呢兩個字。哇！你睇下，一定要試一試先。嚟，上去，噔噔噔，哇！呢個葡萄美酒夜光杯。浸咗之後，據說浸咗之後啲皮膚，哇，真係好似燙到燙平咁啊！所以呢個金英子，好多人都爭住嚟浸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半山泳池啦，泳池嗰度。浸完溫泉，呢度有免費嘅生果俾到大家食嘅，例如我哋嘅荔枝啊，你睇有芒果、哈密瓜、西瓜，呢度全部都係免費任攞嘅，仲有餅乾，但係嘅話，今日溫泉呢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咁靚嘅溫泉酒店，大家想唔想嚟啊？希望有機會帶住大家一齊出嚟旅遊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